佢話你跟邊一個沙門啊？咁啊跟佛陀啦。咁你個佛陀，你修得咁好，你個佛陀教咗你乜嘢啊？佢話我個佛陀咧，我老師成日教我，佢話諸法因緣生，諸法隨緣滅。我佛大沙門常作如是說，諸法因緣生，係嘛？佢能夠滅咧，都要隨緣。個冰能夠隨緣展現個冰，諸法隨緣滅，佢都要隨因緣。而家呢樣嘢係隨緣而生，但係一陣間就點啊？隨緣就而滅啊嘛。但滅係咪冇咗嗰樣嘢？唔係，我哋食咗落去，入咗去洗手間，沖咗去，咁有冇咗？唔係冇咗嘅，係變咗另外一樣嘢啫嘛。變咗乜嘢咧？都要隨緣啦，係咪先？總之隨住個緣，即係意思。所以你又知道六祖大師點解話不生亦不滅咧？你而家咪知咯。生係隨緣嘅啫嘛，有冇實質嘅生？冇，係嘛？滅咧都係隨緣，知唔知啊？所以生滅係一個無常法嚟嘅啫嘛。生係要依緣，滅都要依緣，所以隨緣而生，隨緣而滅。咁呢個咪叫做咩？呢個咪叫做空咯。即係正話阿黎生問講呢叫體，而家清唔清楚啊？係因為我哋學嗰啲好少用呢個字，相同用嗰啲有嘅，相即係上夫木三水，所以體比較少。所以你睇到佛教裏邊有啲叫做咩啊？佛陀啊，佛陀有三身啊嘛，其中一個叫做咩啊？法身，法身，法身知唔知道點解啊？有冇同學知道點解？覺性係咪即係滅盤咗講唔唔緊要，咪一路講啊！係咪滅盤咗？佢住於虛空嗰度嗰個叫法身嚟？我哋就講緊呢樣嘢啦。法身就係以真理就為身，即係所謂住於虛空，虛空就咩啊？就係道。喺老子嚟講咧，就叫道，道法自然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已經唔能夠用一樣嘢嚟 label 住呢樣嘢。所以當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嘅時候，佛陀如果佢嘅色身都係個幻相，因為凡所有相皆是虛妄，係咪啊？喺《金剛經》係咪咁講啊？凡所有相皆是虛妄，若見諸相非相，則見如來，係嘛？我哋就係要學佛，就係將我哋嘅生命回歸自然，就係我哋個體啦。或者係我哋叫真理咯。真理喺邊度？大家明？陳奕發，真理就喺邊度？佛陀話佢入滅咗之後，佢就係發生。咁有啲人發生咧就話我知啦，佛陀死咗咧，升咗上個天。喺個虛空嗰度有個金色嘅身體，閃閃聖光，有幾個光環就喺度嘅，咁嗰個叫做法身。即係有啲人咁樣講嘅。死咗之後。即係認為死咗之後，入滅咗之後，佛陀喺個天上邊，話呢個淨土嘅一度，個身咧特別都唔同嘅，閃閃生光嘅，咁嗰個咧就係、佢死咗之後嗰個發生啦。咁所以我哋話，而家話翻俾你聽就係話，將我哋嘅生命回歸自然真理。即係我正話問你哋，真理喺邊度？
我哋咪要知咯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佛陀就係以真理就為生啊嘛。我哋就將我哋嘅生命，佛陀就將生命回歸真理。呢個發生就係指緊呢樣嘢，所以真理喺邊度？我哋要明白咯，就遍一切處，所有，所以話佛陀嘅發生已經唔係用一樣嘢去標籤一樣嘢。如果識身就可以去標籤啦、經驗啦。所以喺《金剛經》嘅時候，我好多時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。佛陀係有修得好好啦，有32相係咪？有冇聽過啊？佛陀有32相喎。咁有一次咧，佛陀咧就好耐咧冇去過忉利天啦，就同佢媽媽摩耶夫人在説法。咁咧就離開咗啦。咁咧佢有個弟子咧，出家弟子叫比丘尼，叫做蓮花色比丘尼。咁蓮花色比丘尼咧就好掛住佛陀，好想見佛陀，就用神通啊變現咗個轉輪聖王。咁咧就等佛陀翻嚟，佢就排咗喺個第一位。咁佛陀咧就知道佢喺度搞震啦嘅，問佢就做乜嘢？佢話冇啊，佢話我想見到佛陀嚟。咁佛陀話：你見到我咩？你見到我32相都係色法嚟啫嘛，係咪先？所以佛陀係咪有一首偈？若以色見我，以音聲求我，是人行邪道，不能見如來。同埋凡所有相，皆是虛妄。你見到我就色身，色身係我嚟嘅咩？唔係我嚟噶嘛。色身呢個五蘊係空噶嘛，係無我。你點能夠從個色身去見到如來咧？係咪？所以佛陀當佢入滅嘅時候點啊？就係以真理就為真。我哋一切嘅嘢全部都係回歸整個自然、整個法界，係嘛？呢個就叫道，係嘛？呢個係寂靜嘅虛空，即係你正話剛才講嘅寂靜嘅啊。呢個就係我哋不變嘅地方，呢個就叫做空本體。只不過係因緣而呈現喺世間一切嘅萬法，呢個係相，係依緣而起一樣嘢嘅。所以當我哋回歸到我哋嘅本體嘅時候，我哋睇到啊，能夠出嚟，真正可以出嚟呢個輪迴嘅苦海。啊！我唔想輪迴，咁點樣咧？唔想輪迴係咪要離開呢個世間咧？啊！我哋唔想輪迴啦，係咪要離開呢個世間咧？唔係。啊！我哋喺呢個，所以話菩薩佛都好，係嘛？佢唔係要離開呢個世界，因為佢最主要，我哋能夠成為每一樣嘢。成佛都要緣起，係嘛？所以我哋能夠去所謂涅槃解脫，係我哋嘅心性上邊，我哋嘅修行能夠去覺悟呢個世間裏邊嘅法，所以又見緣起即見法。能夠覺悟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回歸我哋嘅本來啦。本來即係我哋本體啦。咁嘅時間，我哋呢個咧就寂靜嘅不動，所謂涅槃寂靜。啊，呢啲就好似喺個海裏邊嘅浪花，啊，浪花嘅相。浪花嘅相咧係依緣而起，而生而滅，但係佢呢個本體係寂靜。嗱咁，所以我哋學佛裏邊咧，點解個真俗要圓融咧？即係當我哋能夠明白嘅時候，我哋個心就好似一面鏡，
能夠去觀照嗱，我哋能夠觀照啦，觀自在菩薩啦。觀照咧就係即係我哋話咧，呢個觀照咧就係能夠去體悟到、體悟啊、覺悟到、了解呢個世間一切嘅嘢都係咩啊？如幻不實，雖有，佢唔係話佢冇，係不實啊。咁所以喺呢一個不實嘅法嘅裏面咧，我哋係冇一個可以去執取嘅。咁所以嚟到呢度嘅時候，我哋就點啊？我哋能夠就所謂放下。其實放下咧就係一種我哋話解脫啦。所謂能夠解決人生嘅痛苦，就係我哋能夠喺個因緣法嘅裏邊，我哋能夠做到止惡而修善嘅。咁而喺呢個嘅真諦嘅裏面，係俾到我哋咧能夠透視到一切世間嘅嘢咧，係緣起，而佢嘅真正嘅性係空嘅，係冇嘢可以去執取一樣嘢。但係佢呢個空咧，唔係話俾你聽係切斷咗呢個俗諦。俗諦裏邊咧係能夠依緣而起到呢一個咁樣嘅相狀，所以萬法皆空，因果咧係不空嘅，明唔明白啊？咁所以咧有啲人咧就問喺禪宗嘅裏面，有啲話你當你成佛嘅時候啊，咁你點啊？咁你去邊一度啊？啊，咁學咗呢啲嘢，你成佛有啲咩用啊？啊，係有個作用，即係問我哋咧能夠喺解脫嘅時候。我哋咧唔係話我哋以乜嘢嘅個體嚟去展現，係我哋嘅心性裏邊嘅智慧，我哋能夠達到呢樣嘢。我哋能夠喺呢個世間裏邊咧隨緣啊！如果真正能夠喺呢個空性嘅裏面啊，你就唔會再造業啊，我哋就會隨緣啦。自在，即係我哋唔會咧再所謂再作業報啊嚟輪迴啦。輪迴咧就係我哋嘅心識，我哋會再去執取再去做一啲唔好嘅嘢。如果當我哋能夠喺嗰個空義裏邊，我哋能夠明白嘅時候，我哋剛才講呢個空咧，唔係斷咗呢個因緣法，係能夠即係將佢嘅心性裏邊睇得到，呢個世間裏邊冇一樣嘢佢可以實質而執取嘅。但係喺呢個因緣法嘅裏邊咧，佢係一個進展嘅，明唔明白？所以有啲人話成咗佛咧，就以為咧就離開個世間，真正唔輪迴咧就離開個世間，就以為喺另外一個地方裏邊再去作佛，唔係。所以喺禪宗裏邊就講啦，即係問有啲師傅啦，咁師傅你成咗佛嘅時候，你去邊度啊？你有咩做啊？成咗佛就點㗎？咁師傅點答嘅？師傅話：你食完飯未啊？食完飯啦，食完飯佢話你仲唔洗碗？食完飯就會洗碗喎，係咪先？佢話你肚餓，你咪食飯咯，我咪講咗咯。你口渴你咪飲水咯。咁你成咗佛就係咁就咁簡單㗎咋？咁話咁而家我都食飯，我飲水啊嘛。咁你成咗佛，佛同凡夫有咩唔同啊？凡夫就係迷，佛就係覺，個分別就喺呢度。你食飯飲水，你好執着，你好煩惱。但係佛陀咧，佢能夠喺個世間裏邊咧經歷一切嘅嘢咧，佢係唔會有煩惱，唔會有執着。明唔明白？即係佢唔係話成咗佛就要離開個世間先至成佛，要喺嗰個所謂一個淨土裏邊，而係佢能夠喺呢個世間裏面所經歷嘅嘢，佢能夠覺悟啦。覺悟嘅時候，佢就唔再俾呢個世間咧，再令到佢迷啦。
咁佢就唔會起咗呢個妄念。我哋而家就世間令到我哋迷，所以蓮花都出於咩？污泥。啊，六祖大師亦都講佛法在世間，佛法就喺邊度啊？六祖大師講啊，佛法就喺世間，佛法在世間，不離世間覺。你嘅覺悟都要喺個世間。離世啊，即係你離開個世間而覓菩提。你想離開個世間而覺悟，等於恰如求兔角，即係叫個兔仔生個角出嚟。印順大師亦都講，諸佛菩薩皆出自邊度啊？人間。離世就冇佛，所以凡夫就喺世間而出，佛咧都喺邊度啊？阿湯答世間係啦，都喺世間。其實凡夫同佛再講就喺你個心念出嚟。迷，當你個心迷嘅時候就凡夫，當你個心覺嘅時候你就佛。明唔明啊？嗱，其實我哋個課程裏邊要講嘅咧，就係個真俗二諦就係講緊呢樣嘢嘅啫。即係話喺個俗諦裏面，一切講嗰個四諦啊、12因緣啊，每一樣嘢咧講嘅時候咧，就係講佢個因緣嗰個法則。但係呢個因緣法則，呢個輪迴嘅圈子裏面就話，我哋點解會追住去攞？因為我哋覺得呢個俗諦咧係有可取嘅。我哋個六根係經驗呢個世界，我哋係不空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哋唔係睇到呢個真諦嘅。咁嘅時間，我哋會喺呢個俗諦呢一度咧，就會一路去輪迴啦，就去攞啦。即係好似每個人嘅生活裏邊都會經歷一啲開心嘅、唔開心嘅嘢。咁呢個都係一世間嘅相嚟㗎嘛。我咪剛才講咗咯。無論好同唔好都好。即係你本身唔使去執住佢。你知道好係因緣，唔好嘅嘢你可以，因為佢係無常嘅、空嘅，你可以將你嘅條件去轉換，嗰樣嘢可以點啊？可以變㗎嘛。我今日我彈琴彈得唔好，我懶惰，係咪定嘅咧？唔係定㗎，依緣㗎嘛。咁就係因為空係不實嘅，係嘛？我能夠失敗係有我失敗嘅條件。只要我能夠睇到呢個因緣法則，我能夠去改變佢，因為無常空，我先至能夠有機會去轉變呢樣嘢。即係空同無常嘅意思就話喺呢個境嘅裏邊，唔係話個境嘅裏邊有一樣嘢叫做空。即係有一啲人咧，譬如教法嘅時候，就譬如話，好似我而家我話我當呢個係天空啊，呢個天空裏邊咧我就有朵花而家有朵花就喺度。咁我咧就話呢個花咧就係個相嚟㗎。咁我就話俾你聽，呢一朵花咧，即係我當呢嚿花。呢個花啦，你睇呢度有個空啊。咁樣就出現咗個問題嘅時候咧，就你以為呢朵花出邊仲有一個叫做空，明明就我講緊咩嘢？即係呢一頭叫你去捨離呢一樣嘢，你就去執取住出邊一樣嘢。所以話你仍然都係捨一就點啊？取一。如果真正我哋正話講緊個空義，就唔係話呢一嚿嘢以外有一個叫做空，係呢一樣嘢，呢朵花或者呢個粉刷，佢個本身嘅存在就係空嘅。譬如我當呢個係冰，冰啊，即係嗰啲雪櫃裏邊啲冰啊。我當呢個就係冰，呢個冰當佢嘅出現嘅時候就空。所以我哋有一個名，點解叫話色即是空咧？就係《心經》裏邊啦，叫做當體即空。當呢一樣嘢出現嘅時候，佢個本體啊，佢個本身就空，就唔係要瓦解咗嗰個冰先至叫做空。個冰嘅出現就空，點解啊？因為當佢出現嘅時候，我哋講咗就係緣起而自展現㗎嘛。所以如果緣起嘅時候就係不實。如果不實嘅時候，
我哋就唔可以叫呢樣嘢係實有可取性同可執性嘅。咁啊呢樣嘢咧，我哋俾個名佢就空性。空性就唔係話佢乜都冇，係話喺世間裏邊嘅嘢展現出嚟係不實嘅，所以就空嘅，係無常嘅。所以我哋講呢一樣嘢咧就叫色法啦，即係當緣起嘅一樣嘢就叫色法。空就係講空性呢樣嘢，清唔清楚咧？會唔會覺得深啊？嗱，即係我已經盡量走去講咯喎。嗱，已經即係我話俾你聽，你首先知道空咧，唔係乜都冇先。嗱，記住嚇，空同色係我哋叫做相顯法，相顯。咁你要了解空咧，你首先咧就要了解咗世間一切嘅萬物每一樣嘢。佢能夠去俾你經驗到，即係你睇到而家一切嘅嘢，包括我，係咪實嘅咧？唔係噶嘛，我嘅生起係依緣條件而有我。咁就算我死咗、瓦解咗，我都係依照個條件啊，然後先至可以冇咗個所謂叫做我。等於我剛才講話，而家你睇到呢啲嘢，呢啲食物，佢係咪要依緣而起啊？咁我話你食完呢啲嘢啦，而家你睇到有啦，咁佢係咪永恆嘅咧？唔係㗎，可能我食完咗之後，跟住點啊？入去洗手間個，咁大家已經係喺大小二便已經射晒出嚟。咁但係呢一樣嘢，你就咁睇就冇咗呢樣嘢啦嘛，因為你已經食咗啦嘛。咁呢樣嘢我哋通常睇空咧，就以為佢冇咗，但係唔係㗎，佢只係呢樣嘢因應佢個條件而點啊，展現咗另外一樣嘢。所以你就唔使咁悲哀嘅，有啲人話：哎呀，阿仔啊，阿老公啊，阿老婆佢死鬼咗啊，就冇，就等於好似啲嘢咁，你食咗落去冇咗就沖咗去廁所，佢唔係冇咗啊，係展現緊另外一樣嘢啫。所以生同死，生係嘛就係依緣而生，死就依緣散盡就而所謂死。其實死咗之後又係點啊？就步向另外一期嘅生啫嘛。即係所謂嗰個冰溶咗，你又話阿冰你死咗啦咁，嗰個冰佢變咗水啊嘛，咁你水又唔係嗰個冰嚟㗎，阿老公啊咁阿仔啊你死咗啦，咁我冇咗佢啦，唔係啊，佢邊有死啫？係咪先？佢係個肉身裏邊嘅相，嗰個冰你以為佢冇咗，佢變咗水你又話唔係佢變咗雲喺個即係其實所有嘅相裏邊，其實佢一睇就係嗰樣嘢嚟㗎嘛。但係佢係從個因緣裏邊而展現咗佢唔同嗰個相狀啫嘛。但係我哋好容易，我哋冇智慧咧，我就成日睇到，唉，佢冇咗啦，佢死咗啦咁。其實佢邊度死咗啫？冇滅㗎呢樣嘢㗎，佢只係將個因緣轉換咗另外一樣嘢啫嘛。但係你嗰個錯覺，所以我哋無明就喺呢一度啊嘛。我剛才講話個四諦法個苦諦，苦聖諦唔係話俾你聽個生老病死，係佛陀都講啦。四聖諦法個苦諦生老病死啊嘛，咁你話佢苦唔苦咧？佢唔係講緊呢樣苦聖諦，佢唔係話俾你聽佢呢個叫苦啊，係你愚痴，你以為人嘅生老病死係真係有呢樣嘢，所以你先至苦。你以為有一樣嘢得，以為有一樣嘢失，佢生起嘅時候你咪以為佢有嘢得咯，而家你咪有嘢得，係咪永恆嘅咧？唔係嘅，明唔明白？所以大家要去。我哋講觀啊嘛，觀係觀咩啊？就係觀呢一啲嘢咯，係嘛？空觀啊嘛，所以喺《心經》喺呢個《金剛經》裏邊講，佢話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。呢啲嘅就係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，如露亦如電，即係好短暫嘅。世間所有情緣起呢一啲嘅嘢，好短暫，係嘛？短暫嘅意思就叫做無常啊嘛。好似電光一閃嘅啫嘛，係嘛？時間都係個假象嚟噶嘛，但係我哋以為我哋睇得好真啊嘛，我哋咪捉住咗咯，係嘛？所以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，就好無常；如露亦如電，好短暫，應作如是觀。即係世間我哋呢一切嘅嘢，全部都係緣起緣滅，有乜嘢可以走去執？
所以滾滾長江東逝水嘛，浪花淘盡英雄，係咪啊？一切嘅嘢，無論係是又好對又好，每一樣嘢佢都點啊？轉頭空。我哋而家睇嘅時候，我哋自己睇得好實在嘅時候，但係當有啲人去離開個世間嘅時候，佢點啊？佢會覺得好似一場夢，一路倒緊帶啊！將我哋細個由我哋 BB 所經歷一切嘅，所以如果你觀嘅時候咧，你觀到無常觀嘅話咧，你由而家你一靜落嚟，個心靜落嚟，你諗下你由你細個一路至到而家，係嘛？以前有爸爸媽媽，跟住自己結咗婚就變咗女士，變咗太太，係嘛？變咗人哋個老婆。係嘛？男士嘅就變咗人哋個老公，你又多咗個名叫老公，但係你冇妻子嘅，你又唔會叫你自己就做老公。咁你其實喺人生一個過客嘅裏邊，每一個站，人生嘅過客嘅歷程，一路上緊車啫嘛。你本來就空嘅，你自己一路行，係嘛？嚟到個世界就有父母先啦，係嘛？有父母啦，跟住又點啊？成長啦，會結婚啦。會生仔女啦嚇，咁啊一路嘅人生嘅車，就由嗰個生起一路至到所謂死亡，其實就係空，明唔明啊？啊，所以有乜嘢可以去執取一樣嘢咧？所以個空義就係要破除你對世間嗰種執取。人嘅煩惱、人嘅痛苦就係因為我哋要執住呢樣嘢。死執住，輪迴都係嘅，就係嗰念啊死去執，係嘛？我愛我恨，咁呢個唔使死咗啊！喺今生裏邊，你已經係輪迴緊啦嘛。你個心係嘛？當你一執住嗰一樣嘢嘅時候，即刻點啊？就輪迴。但係你能夠一放下，就即刻點啊？就去寂靜。所以唔係生死嗰個問題，係你個心能唔能夠去睇破嗰樣嘢。你能夠睇破嗰樣嘢，你就唔會點啊？再捉住嗰樣嘢。如果你想捉住嗰樣嘢喺個世間裏邊一路去求取嘅時候，我食多啲嘢，住大屋，每一樣一路好啊，即係愛啊恨啊，每一樣嘢，總之千絲萬縷係咁走去執。你個輪迴就喺呢度。你個心咧係冇靜止過。但係當如果個空義嘅時候，你回望一生啊，你會睇到你嘅所謂經歷。人生只係一個過客，你一生人所經歷嘅嘢，其實就好似一出電影啊，好似一個劇本咁嘅啫，明唔明啊？但係你當呢個劇本咧係可以去執取嘅，就等於我話而家呢張凳，你有冇得執？佢係咪冇咧？係咪先？佢而家依緣而起咗而呈現。但係佢亦都有一日呢張凳，亦都會呈現嘅因緣，可能會爛晒啊！我哋有啲好舊嗰啲琴啊，啲凳又崩埋啊，嗰啲腳又斷啊，個緣啊嘛，明唔明啊？咁佢係咪本來就係咁？都唔係㗎，係咪？咁佢人都係嘛，佢會老㗎嘛，佢會老嘅時候佢會死㗎嘛，咁你啊只能夠生，就唔可以要佢死。個太陽咧就只可以升起，就唔可以落，明唔明啊？咁咧人嘅執取就喺呢度咯。你要知道係好無常嘅，每一樣嘢唔係話你想咁就咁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每一樣嘅事物係佢有佢自己嘅條件。阿仔又好，阿老公又好，你唔使咁執着嘅。佢有佢嘅條件，你有你自己個條件。咁你學佛嘅人，你咪可以自己換你自己，轉變你自己個心識，你個條件，咁你咪可以去轉咯，明唔明啊？但係你係要執人哋，所以學佛嘅人係修咩？修你自己啊嘛，修正你自己個妄念，係嘛？止惡修善係邊個做啊？叫人哋做，自己做啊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你做好咗你自己，如果你真係想去幫你嘅家人，想轉變嘅時候，你首先要做好你自己先。你有呢個本能，即係等於我想喺個海裏邊，我去救嗰啲人上嚟，你都要識游水。如果你冇呢個能力嘅，我一走落去，我跳落個海嗰度去救你，我自己我都死埋。
明唔明白？你救人都要救你自己先啦。咁所以就話你今日你係凡夫，你凡夫你自己都係凡夫，你點能夠去救到一個人呢？去出嚟呢個苦海？咁所以就佛教就話要教你要出嚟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起碼你能夠出嚟搞掂到你自己嘅心識，你能夠咁安然有呢個定力，有呢個智慧自己又受用實踐，咁你先至能夠喺個世間裏邊將你自己個經歷真係可以去話俾人聽，去教嗰啲人，希望佢哋都能夠出嚟呢個人生嗰個苦海，明唔明白？係，咁有冇一啲嘢要我補充咧？因為而家我講呢一個空已經係好淺白、好顯明咁同你哋講㗎啦，已經。即係唔好認為喺個離開一啲事物裏邊有個空，唔係。我講咗呢樣嘢，係事物嘅本身裏邊已經就有空。大家清唔清楚啊？即係因為以往有啲佛教徒咧，就將空同有咧係分開嘅，即係有就我經驗到，我睇到，空咧就我瓦解咗佢冇咗，咁就叫做冇。我剛才話咗俾你聽係有嘅層面嘅裏邊，佢哋本身係不實嘅，本身係冇嘅，即係呢一塊白板以前都冇㗎，係嘛？因緣有人要，像我哋要寫嘢，咁有人去做咗佢出嚟。咁佢有呢個條件，咁做咗啦，又需要啦，用啦，即係我哋就上啦，呢個白板啦，呢個上用啦，我哋可以去寫嘢。但佢個體我哋講佢個體，佢個體就係歸向一個就空義無常呢樣，所以空咧係冇去講佢係乜嘢，空唔係乜都冇，所以有而不有。空而不空，真空咧唔係乜都冇，就係因為空而能夠生起萬法，因為佢冇訂立任何一樣嘢，所以先至有機會去展現呢個因緣嘅法則。因為空，所以先有呢啲嘢，有呢啲嘢，有我哋。如果唔係空嘅話咧，一切法咧都唔會再呈現。就喺個空義裏邊咧，我只係即係同你哋講啫，但係都需要大家咧去深入去思考一下。因為咧喺佛教嘅真諦嚟講咧係比較難嘅，所以佛陀點解講般若講咗22年咧？即係而家基本我就同咗你哋講，咁你哋翻去思考一下，如果係有唔明嘅或者有邊一點嘅時間咧，即係你可以再問我，咁我會再深入一啲，睇下你唔明嘅地方喺邊一度。就有啲人咧，我知道佢唔係完全唔明，佢可能明到某一點嘅時候咧，我就唔明嗰度啦咁。咁咧我就反而歡迎咁樣問咯，但係就唔好話咧，有啲咧就直情乜諗都唔諗，聽完個課程，總之唔明啦。即係如果咁樣就好弊嘅。即係我教音樂理論都係嘅，即係我講咗俾你聽，你有咗個概念，你翻去再自己去思考下，深入啲就去諗啦。你而家可能或者你聽嘅時候你唔係太清晰，但係當你如果真係肯去慢慢再深入啲去思考、去問嘅時候咧，你慢慢咧你會進步，明唔明白？即係起碼你有個空嘅概念，唔會話覺得佢係乜都冇先啦，明唔明啊？如果你聽完呢堂你覺得個空係乜都冇嘅，咁就慘。即係我都話空係能生起個萬法，因為空先至能夠有。因為有唔係實在，所以而顯空，呢個叫雙顯法。所以空同有係咪兩樣嘢嚟㗎？唔係，係一體，而兩面叫雙顯。如果你話一體